喂，大家好，欢迎又嚟到呢个港漫咬借帮收听方法，大家紧上我哋 YouTube Live 嗰度就收听到噶啦，记住 subscribe，有钱就出钱，冇钱就睇多啲，咁我哋就能够攞到仅有嘅广告费去赖以为生。点解讲到即系就嚟死咁啦？咁我唔系又阿天讲出嚟嗰种灰嘅语气咧，好有。最后一集我哋嗱，再唔俾钱我哋就冇噶啦。系啊，真系最后一集，今个礼拜最后一集，有一种油白连立嘅感觉。如果唔系因为，如果唔系因为，如果唔系因为收唔到广告费，我就会喺度同大家作出呢个呼吁。系啊，真系好卵惨。好咁啊，有单新闻想同，其实有个活动啦，想同大家分享一下啦。呢个活动咧就系由一班漫画家自发自己搞嘅。系啦，咁咧就叫做万事圣意啊。咁万事圣意系点样样嘅咧？其实咧就系、是一个贺年嘅活动啦。咁点样玩咧？嗱，今次咧呢个活动咧就有14个人参加嘅。咁啊，分别有 Felix 啦、华记啦、欧海邪啦、Pencil 啦、Adam 啦、Jackson 啦、包川田啦、柳广啦、小某啦、wing 啦、卓桥啦、谢心啦、米露莎同埋鱼丸王嘅，咁佢哋咧就会由，记住咯，系要会由2月7号，即系下个星期三，至到13号，每人出一个 post 送 postcard， 咁时间咧就系晚上9点同埋10点两场嘅，即系呢7日里面每一日会有两位漫画家啦。咁、那个玩法咧就系读者咧就喺佢哋嗰个 post 度斗快流新年快乐等等祝福嘅字句，系啦，即系包括任何祝福嘅字句，但系应该系佢哋自己判断啊，唔系你判断啊，系啦，咁即系你觉得你老母系祝福字句，我谂佢哋唔当嘅，系啦，咁名额咧就20个，即系每次都有20个嘅，系啦，咁啊可以邮寄去呢一、這个海外噶啦，咁啊。而佢哋咧就系啦，主要就系咁样咯。咁有啲乜嘢嘢送嘅方法系点咧？以下分别落嚟讲嘅咧就系、是、啦，7号9点 Pencil， 咁啊记得留意佢嘅 Facebook 啦。10点就系包川田，8号就系阿姜同埋柳广成，即、就、系、是、我讲嘅分别就系9点同10点啦。9号就系 Adam 同埋叶伟清，咁啊10号就系 wing 同埋米露莎，11号就系小某同埋华记。12号就系远王同埋卓桥，13号就系 Jackson 同埋谢心嘅，咁啊，所以咧，如果大家有兴趣想攞佢哋画出嚟嘅一啲贺年 postcard 嘅话咧，如果想大立嘅话咧，就要喺嗰14个时段里面咧，系啦，就要喺最快嗰20个喺佢哋个 post 度留言，保住保住 Facebook 一九冇嘅，咪即系八点零九点准备留意咯。做紧咬蛇帮，冇得闹言啊！我唔系好简单啫嘛，你每日 game 唔够时间，你咪知8点钟开始等留言之后，有停个钟咪去做，咪睇听一集，听完啱啱好，跟住留第二个，咁啊可以攞。哇，系啊 ，fit 到。咁你啱啱攞住十几日可以听10几集咬蛇帮，仲可以攞埋20张10几张卡，系咪好抵玩咧？咁又唔一定啊，你可以有其他方法嘅，譬如如果慢条斯，你到而家可能咪即系半个钟一集，咁你咪听嗰啲咯。啱啱好有10多集节目咁样样，买条天都一个钟头一集嘅，系即系嗰类啦，咁你都可以听呢啲嘅，所以大家系我哋系有好多节目揀嘅，系啊，咁啦，系啦，我哋连你中间嗰一个钟头都帮你谂埋点样可以即系度过啦，冇理由你唔参加，甚至乎你抢完10点嗰转之后，你咪可以开始继续听其他嘅咬蛇帮。听23个钟头之后，你咪可以再抢9点钟嗰转咯。咩啊？都要23个钟头之后啊？9点啊嘛，9点点解23个钟啊？即系唔使瞓嘅，连续连马拉松。唔系你可以瞓，咁你就由佢播咯。都啱嘅，系咯，当闹钟咁。系啦，OK， 咁跟住落嚟咧，就有2月10号有个活动喎。系啊，2月10号咧喺动漫基地咧有一个都几特别嘅活动嚟嘅。咁咧以往咧喺动漫基地见到啲活动都系一系通常啲画家画画吓，即场示范下，即系画展啊嗰啲咁嘅。今次咧就除咗有呢个靓仔漫画家009佢即场示范佢绘画之外咧，仲有综合表演啊。咁啊，由呢个即系大家被大家誉为呢个中国女神啊，李阿陈碧心咧，
小姐就为大家现场。做乜咁紧张咧？你点评价咧？你做乜咁紧张？佢噶 friend 嚟噶。系咯，咁你做乜咁紧张咧？系啊，我惊佢听到我会闹我嘛。你冇理由唔俾佢听到系嘛？咁啊，好第一次啦，应该系即系现场音乐，仲有中乐加埋漫画。咁其實都幾新穎嘅，咁呢個日期就2月10日3點到5點，咁啊免費㗎啦，好明顯就係鳳萬基地攞到都免費嘅，咁啊去支持一下啦，咁啊睇下點樣將中樂同埋漫畫可以點樣可以擺埋一齊，去成為一個分身啦，係瀨尿牛丸咁啊，同樣喺2月10日節目都好豐富，就有呢、這個謀生迎新嘅賀年市集啦。咁就喺呢个观塘红桃道54号嘅呢个景运咩谋术维新啊，迎新哦，系啦，嘅景运工业大厦嘅3楼 D 室啦，即系其实都系 SAAL 嗰度啦，咁都会有一个叫做系市集仔啦，咁啊照样你同上次嘅名单都有啲重复啦，咁譬如阿柱都会喺度啦，即系阿嘉义哥同埋呢个是但哥啦。咁另外阿土都會喺度啦，咁肥佬當然都會喺度啦，咁啊小茂啦、大歪細歪啦、Yoda Fetch 啦、我王都會同埋有神秘嘉賓嘅。咁上次有參與嘅阿開咧，咁今次就話應該唔會參與，但係佢可能都會擺啲嘢喺嗰度賣嘅。特別佢之前嗰啲年曆同埋嗰啲一班人嗰個胸針，好似都係未叫做完售啦，咁可能都有啲。最后嘅货喺度，咁大家如果有兴趣嘅话，都可以去睇一睇嘅。咁啊，之前讲开动漫基地，我讲多少少啦。咁嗱，如果大家有留意我哋嘅 YouTube 咧，咁就会发觉近排多咗两段片，就关于动漫基地同埋七十二行嘅画展嘅。咁其实咧，我哋好多时咧都会即系有呢啲分神咧，都会去为大家即系惊大家就冇时间或者唔知头唔知路，就唔所以唔知去咪好嘅时候。唔会嘅，唔会嘅，因为通常我哋会讲嘅，所以我哋唔讲唔知头唔知路嘅意思系唔知入边有啲乜嘢，所以唔知就有啲却步，唔知去唔去好啊。咁我哋都会去。都系帮你拍片啊，然之后话听俾你知，有啲咩好嘢睇，咁你就即系去俾你容易啲去决定去唔去支持下啦。咁所以大家如果有时间都多啲上我哋 YouTube 睇下啲片啦，我哋真系好辛苦噶，特登走过去拍噶。唔系，同埋最紧要系俾钱咯。系啊，即系你明白。其实有嘅呢排都有两三位听众有捐到款嘅，咁所以我哋都 appreciate 嘅。同埋另一件事就系、是我哋。真系唔好意思啦，上次七十二行嗰个有讲错咗个日期啊！系啊系啊系啊，讲咗成个月，系原来系到2月28号先完，所以大家而家听到之后觉得，原来仲有得睇，咁你就快快脆脆，仲有时间啊！所以地点就系喺元朗嘅津柏会所嘅入边地下一间嘅画室，入到去一入门口就见到噶啦，好清楚个门口好易认嘅啫。咁啊，活动大致讲晒啦，系啦，咁啊讲书啦，但喺讲书之前咧，有一本书咧啱啱邮寄唔系速递到手啊，系啊，咁啊系咩啊？阿新尼嘅形容词就系美少女插画家啊嘛，我唔知点解你要讲个美少女插个画家，佢插边个画家咧？我唔知啊，边个美少女插咗边个画家咧？系咯，佢师傅好似系谢心啊嘛，哦，系啦，咁啊，阿美少女插画家啊何必咧？咁啊出咗本叫做《蝶》嘅一个画集啦。我啱啱到手啫，你睇咗未噶？我睇咗，系咁，但系咧，先唔讲佢个内容啦。咁但系咧，个包装咧都系即系好精致啊，好精美啊，直头系。如果有入到我哋 Facebook group 嘅朋友，应该都见过我之前就 po 咗几张相上去啦。咁佢首先其实会用一个嗰啲系咪牛油纸嚟嘅呢啲雪梨纸？雪梨纸用雪梨纸就包住本书啦。佢呢排都食几多雪梨噶？买雪梨纸食雪梨啊嘛。咁我谂方便啲，咁咪牛脂咪胆固醇过高，系啊，大镬，食个仆街，系啊，咁啊，佢呢啲雪梨子，咁就佢会有个蝴蝶形嘅扣嘅夹啊，系啦嘅夹啦，咁啊去叫做封实佢嘅，咁啊嗰度都几有趣，咁另外咧，佢你解开个包装之后，入边就装住咗三样嘢啦，咁分别就一个红色嘅信封啦。一个好惊啊！望到呢啲信封，以为系炸弹啊！呢排两日有四场啊，仆街真系好惊。咁啊，我唔知道你嗰份会唔会可能真系签咗张人请假，我唔知啦。咁另外有本画集啦，另外仲有一个系 A4 size 嘅 folder 嘅，系啦。咁而其实嗰个红色嘅信封入边咧，唔系炸弹嚟嘅，佢系明信片 postcard 嚟嘅，系啦。
而嗰个红色嘅信封，其实佢嗰个好似系叫刀口位啊，嗰个位咧，都几得意，佢都系一个蝴蝶嘅造型啦。咁你又将个蝴蝶形接，即系个蝴蝶翼啊，接埋佢咧，咁就能够穿过嗰个，先可以套开佢，系啦，先可以打开佢嘅。咁到你可能摆翻张明信片入去嘅时候咧，你又要接翻埋对蝴蝶翼咧，咁又穿翻嗰个窿，咁将翻开佢咧，咁佢就会叫做封住咗个信封口咁样嘅。咁呢个设计我觉得几有心思。嗱，而家快立啦，咁佢啲画当然好有佢自己嘅特色同埋风格啦。我唔 sure 咁样称唔称之上淡彩，但系个感觉咧有啲沉郁啊。系系啊，佢本画集嘅画咧，好多时候咧都会感觉系，譬如流血啊、死亡啊、伤害自己啊，或者凄惨啊。当然啦，你最衬到落去个效果，或者有啲孤寂嘅感觉咯。咁呢本叫《蝶》嘅画集就我自己睇落就即系会，如果你本身系一个好近排好 upset 嘅人嘅话咧，咁你就要努力啲提升自己嘅情绪，先至好去睇呢一本画集啦。我觉得佢嘅水彩画咧，入边眼神，佢画嗰个眼神咧，好多时都系一啲比较空洞啲嘅眼神啊。咁所以俾到人嗰、那个就好似文杰所讲，有一个沉郁嘅感觉喺入边咯。系啊，咁啊，但系个包装系好精美嘅，好靓。同埋其实佢今次啲画入边咧，有一幅系一个类似女特工咁攞住个 sniper 咁嗰个咧。以即系之前睇咁多何必嘅作品嚟讲，呢幅图俾我惊喜系比较大啲，比较少见一啲咁样嘅比较光阳或者光烈味道一啲嘅画风。佢因为平时都系比较偏向少女向啦，系啦，少女或者女性咁样。咁啊，嗰幅图俾到我，即系都几惊喜嘅。但系咪买唔到啦？咁，因为之前我哋系预订噶嘛，要。哦，唔系，其实我见到好似喺佢个 Facebook 都仲可以接受嘅，因为佢其实好似系有个平台有份问卷填咁样嘅，好似其实都仲可以去买到嘅。咁我谂嗰样嘢系 in case 卖晒嘅话，其实你都不妨同佢留个 order， 因为佢哋翻人唔系冇机会，但系即系大家都明白嘅就系佢凑唔够某个数，佢翻人佢都系蚀。但一本咪唔系呢个价咯，系啊，咁所以你自己一个买唔到，可能你哋即系几个朋友自己可能都系揾佢嘅，咁可能凑够个数佢又可以翻印都唔奇。128系啦，咁所以本嘢又呢样又嗰样，加埋啲刀工啊，又食咁多雪梨啊，其实都真系好润噶啦，个人。净系买雪梨都唔知个价啦。系啊，要谂下买几俾你噶，真系蚀做啊！呢、這个真系蚀。同埋因为喺 RG 嘅时候，其实佢系首发嘅。系。咁喺 RG 买咗嘅朋友咧，就冇咁多嘅赠品送嘅。系。咁但系何必都喺 Facebook 都有讲过，即系当然佢唔系公开讲啦，佢喺我哋个 group 入边回应阿 Charles 嘅时候就话。其实我哋个 group 都系公开噶啦。系系系，咁但系唔系官方咯，系啦。咁啊，即系。佢回应阿 Charles 就系话，如果你喺 event 见到佢嘅话，其实你问佢咧，咁佢系可以补翻俾你，冇问题嘅。补咩咧？但系咪就系嗰个 plastic folder 同埋你依家攞住嘅呢个明信片哦，咁样样嘅。补翻真就打俾佢咯，补翻张雪梨纸俾佢啊，补翻嚿雪梨俾佢，日日都要带个雪梨，真系好麻烦噶 Charles 呢啲人真系。系咯，真系麻鸠。先俾你睇咗，仲要阿芝阿庄摩洛哥啊，真系。唔系 ，Charles 万记讲唔关我事啊，系啊，系我讲佢点样屌。OK， 好，咁啊，跟住落嚟就讲下期刊啦，有咩期刊讲啊？山海啦，今期好惨啊！好惨，殷天祥好惨啊！其实真系有咩咧？阿火象有食到啊？有食到咩？奥南咩？好似蒙太奇咗冇交代究竟咁种真定假嘅喎。佢食奥南嗰段系之前火象系咁讲，而奥南系俾咗反应出嚟。即打咗个尿阵，佢打尿阵啫。我有我念诗，你打乜叉嘢尿阵啫？系啦，即系阿火象同佢讲，我有我讲个叫鸡嘅故事，你打乜嘢尿阵咧？系咯，系咯，其实就系咁啫嘛。咁啊，殷天祥比较敏感咯，你话有当系。系咯，其实就敏感到而家佢龟缩。喂，佢真系。真系龟缩，变捻咗一把软剑啊！佢断咗一把剑。唔系，佢个形，佢个意象系话佢其实系仲惨系最惨系进行中都突然之间断咗嘛。系啊，好惨啊！唔系佢就系因为佢做做下谂起阿奥南同阿火象嘅嗰个淫荡而又激情嘅嗰个画面嘛，跟住佢成支嘢就断咗啦。但系其实我想。即系唔知龙少有冇机会交代翻到底阿火象同佢要做乜要向你交代人哋两个人嘅嘢啫？
唔系即系龙少，佢坐咗个古仔嚟讲第三者嘅嘢啫。系啦，喂，佢凭乜嘢去帮奥南交代啊？冇可能，佢系作者咯，冇可能。唔系啊，我想交代翻佢哋几时搞埋啊？因为奥南点解嗰阵时奥南同阿殷天祥一直都咁抑压啊？就系、是、奥南身负剧毒噶嘛。我一搞就变毒 J 噶啦嘛，即系真系会死噶嘛。咁点解火象可以同阿奥南搞到嘅咧？火象咪嗰时咪话食咗。都有嗰啲乜鬼嘢噶嘛？嗰啲鼠肉啊，乜鬼嘢嘛？二鼠定鼠二啊？系啊，嗰啲嘢啦，即系比卡超嘛。冇嗱，咁就系到底佢哋系咪食咗定系点样？黐捻线最重要嘅唔系食咗咩二手嘛？佢系边个？火掌嘛？火系消毒噶，高温啊嘛，高温消毒啊，系咪？咁你自然就唔怕啦。O K， 使乜龙少交代啊？佢哋自己开个记者会啦。系啊，即系阿奥南又走去同阿殷天祥讲，哎呀，我最坏嘅嘢都俾你睇晒啦，咁你应该同我一齐。咁啊，殷天祥其实终于都发觉系，其实佢系坚中意嘅。嗱，即使佢变成一把软剑都好啦，佢都系中意，佢都系中意。殷天祥咪要走出嚟开个记者之路，我唔能够接受一个半途远咗嘅人。奥南唔系殷天祥讲，我唔能够接受系一个半途远咗嘅人，系啦。跟住喺阿奥南就会走出嚟同大家讲，大家以包容嘅态度去对待呢件事，系咪？系唔需要你哋两个啫嘛？但系咧，我觉得咧，今期咪有几幕咪讲阿奥南嗰啲即系放荡样嘅，佢有一格咧好鬼地似水灵噶，即系觉得佢哦，系啊，但系唔知咧，可能始终。即系阿龙哥都系比较保守一啲，我觉得佢画呢啲其实系唔靓唔精彩。系啊，系啊，即系我哋睇翻上两期系嘛，阿妖女，哦，即系你最中意食嗰个肥婆咧，系啊，未变翻做肥婆之前，其实佢系好索噶嘛，系咪？即系嗰啲嗱，虽然可能佢都系登山啦，你就仲到而家都仲未揾到究竟嚟自边一套片噶，系啊，但系你画出嚟嘅感觉，佢哋系真系。嗰啲叫咩啊？妖艳咯，妖嘢同埋系诱惑噶嘛。但系龙哥嘅呢一格咧，我就见到其实系一个剥咗衫嘅女坐喺度笑咯。冇乜冇狂岛之咩？狂岛之冤，自己狂岛之冤，美波嚟嘅原来。系啊，即系其实系啱啱赢咗钱，赢咗钱咁样样啫嘛。佢冇，即系唔系嗰种感觉咯。佢同殷天祥赌 J 啊。哦，赌你远唔远啊嘛？系啊，赢咗条 J 翻嚟。咁样样嘅系啦，咁啊，跟住就去到后面就阿殷天祥就撞到姚星辰个妹啊，系即系姚月莹莹，姚咩？姚月平，姚月平系撞得姚月平咁啊！姚月平咧就嗰一幕咧就完全系抄咗二十年前嘅经典啊，三十年前嘅经典《名侦探柯南》，你叫咩名？跟住佢一望到。有个太阳，有只蝴蝶，我叫杨蝶，咁咪就系江户川柯南个名。跟住落嚟咧，就会有一段。咁但系唔系嘅，因为咧，阿毛利兰系冇，唔系应该系话殷天祥冇毛利兰咁戇鸠噶嘛。咁所以佢系唔信嘅，佢就话如果你见到月亮嘅话，你咪叫月蝶啊。即系佢冇信嘅，咁之后即刻就拆穿咗，其实佢就系阿姚月平啦。咁啊，然之后就哼，火上奸鸠我条女。呢镬我决定奸鸠翻阿姚月平个妹，关咩？我系姚月平，我心谂火上奸你个妹。嗱，殷天祥，我真系好想同你讲，嗱，我唔系讲粗口，但我真系想问关我閪事啊！火上奸咗你条女，系啦，又唔系我哥嘅，你仲要奸阿姚星辰个妹？你话姚星辰奸咗你条女，咁我都话代阿哥还债啊！我都勉强，系啦，都好勉强啦，但系都。火葬我无缘无故无亲无故咩？你黐捻线啊！你做乜捻嘢？请问可唔可以话俾我听点解系咁样？咁所以其实阿姚月平个样系真系系黑人问号嚟噶，系啊，会做乜捻？系啊，你唔去间银道会入边时就煮饭嗰个黐捻生个鬼事、啊，唔系嗰个系生开牌，生开牌，生开牌系啦，煮饭嗰个好过啦，关我咩事？系啊，唔系即系唔系嗱？如果按照你咁样讲嘅话，咁即系佢奸边个都得啊？咁所以系姚月平都得啦。但系个问题系，如果我系姚月平，我就会同佢讲。咁你不如奸返姚星辰啦，最少佢哋都搞过嘢嘛，有关系啊，冇理由搞我。即系你都叫 NTL 翻啊，火象。系啦系啦，但你真系关我閪事。我有冇同火象搞过，有冇同姚星辰搞过？系啊，咁我真系好无辜咯，系咪？喂，我只系乱咁噏咗我一次个名啫。
咁就要俾人强奸，咁真係我咁下一期个咩佢捉咗佢唔知喺边度，我唔知点解佢已经去咗森林㗎啦。唔係都唔搞埋佢。係啦，点森林奸鸠佢呢，搵个山窿。定係諗住带返去市集啊，急啊，黐线嘅野战咁样先好玩嘛，草地又淋喎。係咪咁下一期个书题咪叫 Me Too 啊。即係井 Me Too 咁。係咪下期唔系、啊，下期系呢个祝阴天天昼夜日，同埋呢个炎帝君临生死战。系啊，孖宝版啦，系啊，系。咁啊，所以下期咧就全部书都系 double 价钱噶啦，大家都要留意呢一点嘅。系系啦。喂，另外喺金钱山海见到个广告，我突然间醒起咧，英雄本色嗰、那个钢笔嗰本漫画咧。咁原来呢咪话有两个封面，一个系黑白，另一个系黄色嗰个嘅。原来黄色封面嗰个呢都系硬皮嚟嘅。喔、哦。係啦，两边都系硬皮版嘅。咁再买囉。而依家呢即系因为卖断市啦，无论两个版本都卖断市啦。咁其实讲緊，因为我喺问过子哥及新哥佢哋呢，咁再版呢水斌应该系再版黑白嗰个版本嘅。咁彩色嗰个版本就应该冇㗎。哎呀，咁如果各位听众你唔知喺边度突然间见到有一本呢，咁就立咗亲手啦。係啦，咁样样嘅。咁希望睇下会唔会，如果反应再好啊，水斌有机会係加入返黄色封面嗰个版本啦。哇，我諗呢排山海啲特别封面应该几好卖。因为呢嚟緊又再有特别封面。即係特别封面唔係讲一个草图版喎。是啊，而是譬如之前小文啊，李哲达啊。今期都是小文啊。今期定下一期啊。今期嚟嘅。点解佢喺今期嘅封底就去买今期特别版。你买完呢本先之后咪知道原来今期有特别版，咪再去买另一本囉。宣传梗係咁样咁做㗎啦。咁欢迎记得大家收听今集嘅讲埋我只讲啦。係啊。希望大家多多。大本书寻日出咗。咪囉咁。唔系，你唔听咬字帮，点会知道跟住有读埋份咪咧？所以你都听咬字帮先咯。系，系啦，咁啊，所以大家多多支持啦。咁啊，亦都如果你哋系真系多喺有钱望一带嘅，咁啊，尽量支持一下即系志高咯。虽然我哋就冇收佢哋钱嘅，但系志高级有个唔关事嘅 event 咗，有礼拜日都有嘅，咩乐童上签写真集，哦，英雄所见乐童嘛，系啊系啊。咁啊，佢都系我哋有冇买啊？梗系冇啦，你去帮衬下啦。咩乜旧书都买噶嘛？买六同啦，我买一买鸡排妹系咪啊？咩你去支持至高级啫嘛？我真系唔想睇六同咯。你唔使睇噶，你买啫嘛。你有好多书买咗又睇咩？唔系咁多。咁你买，咁你买啊？我见到张我想讲咧，逢女都弹就必捻言噶啦。六同你买啦。马炳志搞掂啦，佢真系地摊要求几高，乐童都唔两半。佢唔系英雄嘛？点所以见唔到英雄就见乐童咯。系啦，咁啊，喂，第一次不如到呢度先啦，好嘛？转头翻嚟我哋继续讲嘛，谢波。